有個蛋間妹真跳跳，佢拎叮哼聲行行嚟換大笑，佢嬲我去衝頸氣浪潮，佢眼角咁刁，佢眼角咁刁，微微笑，引到我神迷運當了咯，起錯腳圈也跌咗落條，我讚佢一跳，讚佢一跳，你蚊雞笑啊！我就接扭腰啊，佢就呱呱跳啊，我要你伴我氣浪潮，你要嘅代價幾多鈔票？卒之傾埋床前3秒，佢對我的確係好關照。讚佢嘅動態確苗條，佢猛過啲生牛不得了，引到我神迷運動了，佢搏命撐艇搏命撩，暢快半燒，暢快半燒，心歡笑，轉下眼船頭紅日照啦，處處嘅飛鳥都吱喳叫，我細看下錶啊！嚇得我一跳啊！我叫佢阿彪，喂我返工緊要啊！你快揮水炸我上木條，佢講聲拜拜就咪咪嘴咁笑，點不知潮財佢發了了，真係氣到我好似生蝦條。多謝。